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菜心排骨湯同埋一個菜心炒牛肉。咁呢度咧排骨係700克，我用1半嘅。牛肉咧我去超市嘅肉台買嘅，160克，大約係4兩左右。咁呢度菜心咧，我琴日喺中超買嘅，6英鎊1公斤，呢度就係買咗4英鎊，大約係650克。咁點解我覺得呢啲菜心靚呢？因為呢啲菜心咧條條都有心嘅。咁如果你喺 Tesco 買嗰啲咧，佢就葉好長啦，冇中間嗰條心嘅。咁我琴日喺中超咧，第一次見到我哋香港食開嘅菜心，我梗係第一時間買翻1包先啦。如果你覺得呢啲菜心咧太老，你可以撕走一啲纖維，咁唔撕都可以嘅。咁我呢個心咧就愛嚟炒牛肉，呢啲葉咧我就愛嚟滾湯。咁如果你成棵滾湯嘅話咧，就全部滾晒佢就得噶啦，唔好浪費。咁呢啲滾湯嘅菜咧就切你喜歡嘅長度。排骨出一出水，咁俾啲葱啦、薑啦，些少紹酒，水滾之後出水3至5分鐘，撈翻出嚟。洗翻乾淨，煎一煎嗰啲排骨。煎到金黃咧，反轉，咁煎到兩面都金黃咧，就加一片薑，加適量嘅熱水。咁我2個人飲咧就加1公升，轉小火煮佢40分鐘。咁如果你唔想啲排骨煮得好腍嘅，你煮佢30分鐘都可以嘅。我呢個係牛柳，已經洗乾淨，切嘅時候咧要逆紋切，即係要咁樣切。咁同埋呢啲筋膜咧要起咗佢。咁如果你真係切唔掂咧，你可以咁樣片過去都得。
牛肉咧唔好落鹽醃，調味要盡量簡單。咁呢度150克嘅牛肉咧，我就落1茶匙嘅生抽，1/2茶匙嘅糖，呢度係1茶匙嘅生粉，俾2茶匙嘅水。咁將呢個生粉水咧分幾次加入去。咁你話俾唔俾胡椒粉啊、酒啊嗰啲咧，我就覺得唔俾會好啲嘅。咁俾翻2茶匙嘅油，醃佢半個鐘，俾些少糖，些少油。菜心飛一飛水，大概30秒都得㗎喇。咁呢個牛肉走一走油，10零20秒就得㗎喇。咁你唔走油咧，就咁炒都可以嘅。咁落呢個薑片、蒜片，打爆佢，加返入我哋嘅菜心啦。牛肉啦，加適量嘅蠔油，些少糖。咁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咁呢個菜咧，我覺得唔蘸紹酒會好啲嘅，因為你蘸紹酒咧，佢會破壞咗嗰個牛肉嘅香味。可以上碟。咁呢邊呢個湯咧，我就已經煮咗佢40分鐘。咁我哋開返大嘅火。俾呢個菜心落去，咁如果你食好腍咧，可以滾佢耐啲；如果你食好似我咁爽口嘅咧，就等佢滾返咧就可以食得㗎喇。
加翻適量嘅鹽。呢個湯咧，如果你開大火煲佢咧，嗰個色咧就會好好渾濁。如果你開小火咧，佢個色係會好清嘅。試下呢個牛肉先。呢個牛肉好嫩滑，緊熟。試下呢個菜心，都係緊熟。有啲人咧會中意打返個芡嘅，但係我醃呢個牛肉嘅時候咧都有少少生粉，所以就唔使打芡。你喜歡嘅可以打返個薄芡都得。試下呢個排骨，好腍滑。呢個牛肉真係好好食。呢個牛柳咧係威爾斯本地生產嘅牛柳嚟嘅，但係食落去佢冇嗰陣騷味喎。